演藝學院咁多年咧，真係出咗好多好出色嘅畢業生嘅。佢哋有個共通點，就係好中意不斷挑戰自己。好似今日訪問嘅嘉賓黃寶軒咁啦，佢咧喺2014年已經攞咗藝發局頒俾佢嘅藝術新秀獎，但係佢冇俾自己停。佢又做導演，做小劇場演出，又搞劇團，又做埋音樂創作，不斷尋求突破。我好多嘢要同佢傾啊！Hello，Janet。Hello， 俾你。歡迎晒。哇，今日咧可以喺度同你傾偈咧，我其實有好多問題要同你傾㗎。我都好想答你。即係其實咧就阿 Janet 而家都有好多身份啦，又係粵劇藝人啦，又係粵劇作曲人啦。咁仲有冇其他咩身份啊？最近最近做咗媽咪。恭喜晒啊！係2歲㗎啦，不過疫情大家就好似冇乜睇過佢成長，咁又大咗啦。咁所以而家係粵劇媽咪。粵劇媽咪好後生啫，粵劇媽咪嗰種係，即係其實你有咁多唔同嘅身份角色，其實平時生活上面平衡如何啊？好難嘅，其實我發覺做媽咪就好難啦。不過有陣時又諗下，其實喺我嘅粵劇成個過程裏面咧，當然我最希望就係喺個舞台上面啦，即係做一個演員啦。咁有陣時除咗演員之外，我又發覺我其實都幾中意音樂啦，又想寫下一啲歌啦。咁好多時候就係氹完阿女瞓，夜媽媽就寫歌，跟住演出氹阿女玩又寫歌咁樣咯。盡量平衡。成件事咧令我諗到一樣嘢，就係因為其實你爸爸都係一位好出名嘅粵劇演員啦，咁而你就而家就行翻爸爸嗰行啦，叫做咁會唔會有一日可能阿女第時都有機會行呢條路啊？哇！我唔可以做一個苦媽媽嘅，所以我希望佢自己發展啦，即係佢中意做咩，我哋都會俾佢。但係你細個嘅時候。你爸爸都唔係苦爸嚟噶嘛，係你自己選擇粵劇噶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中午嘅時候，其實我以前細個咧就有跟爸爸上戲台啦，咁我即係都有聽下啦，而且爸爸媽媽好多時候佢哋嘅談情活動咧就係唱粵曲嘅，咁所以我喺側邊咧就覺得佢成日聽到佢哋唱歌咁，一路到中學其實都以學業為重啦，加上就自己有學西樂啦，咁一路都好少去接觸粵劇噶啦。咁但係去到中五嘅時候咧，老師就同我講話，不如你睇下你有啲咩科你中意啦，咁可以報多幾間俾一個報名費啫嘛，咁可能有一啲 offer 俾你，你到時個選擇又多啲咁樣。咁我就見有演藝學院嗰張 form 喺我學校出現，咁咪填咗佢咯。咁好一個緣分就進入咗演藝學院。所以咧，原來自演藝都係同學仔嚟嘅，我哋都。不過我讀緊書嘅時候就，即係你係未嚟讀嘅，即係我都大阿 Janet 好多嘅。我哋唔好講呢啲。但係就因為其實我想講咧，當年咧我讀緊舞蹈學院啦，嗰陣時咧4樓咧就係都係舞蹈學院嚟嘅，但係而家你哋嗰個戲曲學院咧係喺5樓噶嘛？你當年讀嘅時候都已經係喺5樓噶嘛？我嗰陣時咧上5樓咧係一個類似天台，有一個細細嘅排練室，冇噶啦，但係而家係一個好靚嘅一層。係啊，有好多間唔同嘅排練室啦，而家係啊，好開心。即係你喺嗰度讀咗幾多年啊？我喺嗰度讀咗4年嘅short 啦，跟住就讀咗2年，其實特別生嘅方式入去讀嘅。哦，特別生嘅意思係？即係我就唔係攞任何嘅學位啊，我就真係入去學嘢嘅。即係讀完之後覺得唔得啦，我要再繼續再吸收啦咁樣。係啊，因為嗰陣時我一讀完4年之後，其實我都已經投身呢個職業嘅行業㗎啦。即時入行㗎啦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由細做起啦，即係一啲小角色啦。咁但係當時我就發覺我身邊好多朋友，因為都係教書嘅，咁佢哋就話你有冇興趣教下兒童粵劇啊？入學校，咁我話好啊好啊，咁好開心啦，揾到份工咁樣啦，諗住，咁但係發覺入到學校咧，就發覺自己唔得啦，因為我有好多嘢唔識。OK，真係教細路仔嘅時候，我有好多嘢唔識，我連佢哋嘅走位係應該點樣安排啊？佢哋嘅動作啊點樣啊？或者佢哋應該着啲咩衫啊？因為我哋都有規矩噶嘛。係啊。其實我真係唔識。哦。咁因為以前喺演藝嘅時候4年，其實都真係教自己點樣去做一個演員。咁
但係真係譬如一啲走位啊，一啲導演要做嘅嘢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唔識喎。咁所以就諗起啊，如果我有時間，可唔可以翻去演藝學院再學多少少咧？係啦。咁啊，當時就同老師傾啦，咁老師就話：喂，可以喎，其實可以試下喎。咁我哋入咗去讀嘅時候，就我嗰個學習嘅角度完全唔同晒。哦，因為第二次入去已經算係喺嗰度又畢咗業啦，又有個底啦，又出嚟做嘢啦，再翻去嗰個心態，我諗都好唔同。係啊，以前咧就係想做個演員啊，我身上點樣靚啲啊，我點樣瘦啲啊，啊點樣立體啲嘅人啊，點樣。咁但係去到真係特別生再讀嘅時候咧，我就發覺我開始睇老師點解會咁樣安排。老師原來安排咗4個人喺嗰度咧，佢又會鄧稱翻我哋個舞台。原來有原因嘅，係啦，原來呢啲服裝加呢啲服裝嘅配搭係有規定嘅。即係我開始喺嗰2年時間，我就學到好多呢啲嘢。其實咧，你係好謙啫，因為你都攞過好多關於粵曲嘅獎啦，係粵劇嘅獎啦。咁包括2014年啦。你又攞咗獎，15年你又攞獎啦，係咪？係其實喺我嘅藝術路途裏面咧，即係我係好中意挑戰嘅人嚟嘅。係。咁好希望做一啲或者世人覺得粵劇唔會發展到嘅空間。咁我好想去做呢啲嘢。咁喺呢個製作嘅過程裏面，可能我有自己嘅劇團啦，跟住有自己嘅演出啦，有自己嘅劇目啦，跟住就好開心喺呢個過程裏面得到呢啲獎項，係一個 bonus 啦，一個鼓勵。我咧即係抄翻籠底啦，你當年攞獎嘅時候咧，曾經講過一樣嘢，就係話希望咧喺呢個創作不忘本嘅情況底下，要繼續創作一啲富有呢一個現代感嘅一啲作品啦。去到今時今日，係咪仲係咁樣諗法咧？一定係。係，因為我係食粵劇嘅奶粉大嘅。哦，真係嘅，即係粵劇養活咗我即係養活咗我一家。我爸爸又係從事呢行，咁我媽媽好多時候即係雖然自己一份工，都係喺旁邊陪住佢做一個醫商嘅工作啦，即係幫佢打點衣服啊。我哋有一個行業叫醫商咁樣。咁其實真係我成家同粵劇都係結下不解之緣嘅。咁所以我既然係食粵劇嘅奶粉大，我好多時候我就諗，我可唔可以回饋翻粵劇咧？咁喺嗰個過程裏面，我好多時候，譬如我去睇一啲其他art form，或者有陣時我去睇跳舞啊咁樣，我會諗，呢啲元素可唔可以擺入粵劇咧？或者呢啲元素可唔可以擺入粵劇咁樣？但係有陣時我又睇到某一啲演出咧，佢係其實係架空咗粵劇，我有少少覺得佢離開咗粵劇嘅本質。咁跟住就佢係話佢去發展啦。咁有陣時我就覺得，如果你忘記咗我哋粵劇最好嘅嘢係乜嘢，最基本嘅嘢係乜嘢，咁你就唔係發展粵劇，你似乎係破壞粵劇。咁所以我好希望係做到，我有生之年係做到一啲唔同嘅作品，係可以唔好忘記粵劇嘅本。而可以發展到粵劇。你亦都咧將佢咧保留一啲好嘅嘢，但係又加入一啲你自己諗嘅一啲創新嘅嘢，包括你做呢個粵劇嘅小劇場啦，都算係好創新。係咪好似類似喺 Black Box 裏面一個咁 close 嘅地方去到做？不過以前嗰啲年代真係冇嘅喎。係啊，因為以前大家話大戲大戲啊嘛，粵劇都即係一個大型嘅製作，好大壇嘢㗎嘛。係啦，即係成日都聽到高台教化，你總係要有個台喺度先覺得係粵劇㗎嘛。咁但係我有陣時我去睇一啲小劇場啦，即係話劇又好，其他戲種又好。咁其實我去睇，我就覺得我同佢個距離好近，而且我好能夠感受演員嗰種張力啊，成個環境身處一個環境。咁我哋就喺度諗，可唔可以粵劇都放入呢一個元素咧？咁但係當我哋放入呢個元素嘅時候，我哋又會驚會唔會太近話劇咧？係啦，有陣時就人哋入咗嚟，我明明俾粵劇錢嘅，粵劇飛錢，點解變咗睇話劇嘅咧？係咯，即係對於一啲觀眾嚟講，喂，好創新㗎喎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哋就保留咗我哋好多嘅嘢，譬如我哋嘅唱啦，我哋保留咗我哋音樂嘅拍和性啦。因為以前嘅音樂咧就係老倌咧唱乜嘢，音樂咧就即時去夾和嘅 live jam 嘅。係啊 live 㗎，咁所以佢有唔同嘅腔口，譬如今日演員佢個聲音個狀態唔係太好，佢要唱低音啲嘅，佢個行腔比較向低嘅，咁音樂係可以即時嘅，
即時調節嘅。哇！咁所以呢一樣嘢我哋都 keep 翻嘅，希望。咁但係有一啲嘢我哋就減省咗，譬如報警啦，實體嘅報警啦，我哋可唔可以用科技去幫忙啦？例如我哋借用咗 LED wall 啦，咁又喺燈光上面，我哋可唔可以更加現代化啦？或者喺音響上面，我哋可唔可以幫到令到大家自身成個環境係嗰一個環境啦？等等呢一啲元素，我哋喺唔改變粵劇嘅特質情況下，將佢美化。我成日咧覺得咧，演藝學院嘅畢業生咧好犀利嘅，即係佢哋畢咗業之後咧，就唔係淨係學完嘅嘢，就用老師所教嘅所有嘅技術啦、技巧啦，就咁做落去啦。因為咧，大家咧不斷係咁發展，不斷係咁創新啦。但我想問翻你關於演藝學院，你喺嗰度讀咗咁多年啦，其實令你最難忘嘅一啲人或者事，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？最難忘一定係我師傅啦，因為嗰陣時我嘅唱科老師咧，吳律光老師，咁佢教我好多嘢嘅。因為我入去嘅時候，雖然唔可以話係一張白紙，但係我始終脫離咗粵劇咁耐，其實好多時候只不過係個腦有一啲殘餘嘅記憶啊。咁咧，跟住我去唱歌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嘅行腔，你知樂師係跟我哋嘅行腔，我嘅行腔咧，可能係有陣時係鳳凰女啦，有陣時係白雪仙啦，即係溝啊，好雜啊，因為嗰啲全部都係我啲記憶嚟嘅咋。咁我記得嗰陣時師傅就話：喂，你點解間唔時又唱呢個，間唔時又唱呢個？其實你有冇一個係你中意㗎？咁樣，佢話其實我唔知我中意啲咩喎，我因為我都係聽嘅啫喎，純粹。咁佢就話：不如你聽下邊個啦。嗱，你攞佢嘅雍容。你聽下邊個攞佢嘅行腔，你聽下邊個攞佢嘅聲音嘅發聲嘅方法，咁佢俾咗好多呢啲 guideline我，咁我就一路咁樣提升，咁所以其實喺嗰個演藝嘅過程，我真係好多謝吳律光老師，可以開發到我一啲唱歌嘅嘢，咁當然亦都好開心，就係喺我畢業之後咧，我可以拜師啦，咁好開心啦呢件事都。同埋你畢業之後都陸陸續續跟住你有好多師弟師妹畢業啦，喺街嗰度見到你，佢哋通常會叫你師姐啊，定係會叫你咩稱呼多咧？佢哋通常叫我大芳姐。大芳姐，原來係啊，你係我師姐嚟㗎，咁樣係咪？係因為佢哋成日話我成萬歲啊！喂，全部請晒。佢成日話我請佢哋食嘢啊、飲嘢啊，或者好多時候其實我係比較隨和嘅，我自己覺得我比較隨和，即係冇乜所謂啦。幫到你咪幫咯，或者我做到咪做咯。幫行多兩步有乜所謂啫？睇下我嘅角度。咁佢哋成日都話：哇，大芳姐好大方啊！咁樣，咁佢哋叫慣咗咯，係。原來大芳姐係 double meaning 嘅，即係除咗係叫一個阿姐嘅稱號之外，仲係真係非常之大方嘅。係。咁我諗喺街嗰度，或者第時大家睇你嘅 show 啦，或者睇你嘅作品啦，甚至乎你嘅學生啦，以後咧就記住叫多兩聲大芳姐。就會隨時會萬歲請你食㗎啦。唔使啦，叫鄭得得啦，我都萬歲，照萬歲。咁希望大家如果你入去演藝學院，咁修讀完之後咧，都可以好似阿大芳姐咁樣繼續傳承落去，做更加多好嘅作品俾大家。今日有一路多謝晒你，多謝，下次傾過，Thank you。